真唔好擋鏡啊！大家。Go to Central. Go to Central. 係咪？ Okay. Please take your card. 前面嗰位灰色衫嘅人，呢個位唔好擋住啊！ Yes. 唔好擋。No valid. Try again. 冇跌啊嘛， The other card. 你搞唔掂，不如你唔好錄啊！你臨時工作嘅要想。係咪？喂，不如行埋嚟啊！大家。喂，set 好機嘅行入啲啊 set 好機行入啲 set 好機行入啲。幾度門嚟啊嘛？你手持啦。邊個冇機啊？31個。No valid, John. No valid. Are you pay by cash? Not cash. No. What about this one? Would you like to Rachel from Adibus? Yeah. Okay. Go Rachel from Adibus. Oh, thank you. Oh, fuck this. 你要手持喎，大家。前面唔好擋得唔得啊？前面唔好擋得唔得啊？好嘅。sorry，好嘅。喂，師傅有冇擋部機啊？可唔可以唔好擋機啊？我大佬冇擋機喂。可唔可以唔好擋機啊？好啦，冇辦法啦，大家行路停一停下。俾咗錢未？俾咗錢就入去啦。咁你塞住細佬入唔到，咪先入。咁我哋行入啲啦，你入嚟。大家唔好爭啊，停一停，大家行過。有位喎。因為喺嗰邊就有停㗎。擺完機啊，下啲啊。有冇出聲我？行，可唔可以？師兄，你不如行過去個門嗰邊啦，因為你可不如行過去個門嗰邊啦，你嗰邊冇應該影唔到啊。你咁啦，咁你其實你可以避免我哋影唔到，咁你唔好擋啊。有冇話叫你影㗎？咁都 OK，你咁樣先。多謝配合。穩陣啊！你兩個唔穩陣啊！好。我哋而家10年嘅功力嘅好。白色衫嗰個可以得係嘛？再邊個？我咁你有人落車啊？玩鐘啊！因為個鐘玩中嘅。嗰個多地啊，全部都落車。有冇人落車啊？有啊！有人落車啊！有啊！係咪落車啊？落車嗰個行上前面度啊！嗰度門壞咗。壞門壞後冇壞。我燈都壞埋。好。壞後冇壞後。係啊，壞咗啊！係有人落車嘅，並唔係玩鐘，攞錯褲度落車，我都係錯褲度整啊！係啊，後邊有啲搞笑。互相幫助，上車要扶一扶啊！玩啊！邊有友情嚟緊㗎？樓上應該會咯，樓上會好嘈嘅，其實民眾好，但係真係嘈啊嘛。
預計19啊，佢全部。19啲啊？9啲。樣。啲 iPad 要扶㗎，太舊啦而家。喂，上層幾多部啊？18部啊嘛。上層13加7，20部。20部。20部有位。20部有。一人一部機啊，都成個。喂，你都唔知喎，我哋33朝早首航嗰度上層咪擺咗20部機啦，20幾部啦。一部大一部喎。三部機搭埋一齊3層，企天花板佢啊！天花板叫係天花板通咯。我回程係擺第2層嘅。係喎，俾我咧，跟住咧嗱，我係坐第2樓梯位定第3位第3排第2排一齊推程嘅時候，跟住咧一落車，我話向前攞機啦，我前面攞機啦，大家衝曬過嚟，我剎車咁樣走都走唔到。佢啲電牌都有數據喎，真係好數據喎。開唔開咗啊？會，有冇人上？你快啲留翻個位俾人睇，冇上啊！有人落啊？有冇人落車？冇。有冇人落？未有。都要開門㗎。都要開門。有冇人落車？行埋邊啦。行埋邊，上層有人落。有人落車啊！出中環嘅。要 X 出中環。
得啦，有。上場冇位，唔好意思。張總，上場冇位。係咪冇位？上面冇晒位啊！上面冇位。又係我。Oh shit！緊要唔緊要？我 cut 嘅，我點係？我點係？歐陽啊！上面冇晒位。可唔可以擺咗？唔好意思。我睇咗我嗰個咧，我係上場冇位。好嘅，繼續。有冇享受過頭先對頭車都唔使得俾你啊？好技術。手車唔錯。30年嘅功力啊！值得表揚，可以打翻公司講。唔使㗎，千祈唔好俾你知啊！我想教你同埋咧，你睇一個司機嗰手車停車嗰陣時候，有冇雞啄埋？車長講笑話唔俾㗎。我金榜題名就得㗎啦。冇錯。所以咧，而家上咗學俾啲天就有同你撐下啦。每一部旅遊車基本上都會打招呼同埋讓佢先。打招呼得嘅，開個有啲開個。直路咧，佢係直路係肯定有嘅。佢唔係聽唔使，都要穿梭啦，穿梭。7點鐘尾單啊？上面9點鐘，12點鐘尾單。你而家落車飛小巴上都用得先。尾班上線尾班應該823嚟。所以如果你咁樣嘅話咧，你而家落車都嚟。希望。唔使同我嚟到。當做雞啦。唔係做雞，做雞。揀頭專業。冇錯。對頭車啲信心嘅表現。有冇人落車？上層有冇人落車？哦，冇。有人上，有人上？翻。雙門啦，我真係。你啱啱到啊，因為唔係好多站，但都俾你落嘅喎。你邊個站落啊？金鐘海富。啱啊！因為呢部特別車嚟㗎。好。
嗱，下層揾個位俾阿姐姐坐，姐姐人坐。我坐。喂，呢度可以俾咩？嚟啊，嚟啊！嗌咩啊？ Whatever。Sorry。因為呢個成日搭車就知道。見到超賤㗎啦！但係個應該就係攞嚟坐背度㗎啦。其實我唔係260的智慧司機，我係20歲啦，不過呢度鬧咩？我唔中意中學做。哦，應該都好快真係。咁我都唔知翻屋企食飯。做咩啊？多幾做雞啦！攞住啲，冇。冷靜啲。即係你第時衡量嗰個你有冇食狗嚟啊？所謂叫做安全舒適快意思有用嘅，得個快得勁，佢手車咧點樣啊？司機你得勁啲。哇！你機都行曬大佬，冇。你部機有啲人整乜機要炸人啊？係啊，快啲可以有時 X 啊，點都好似15:1呢個價錢啱啊！哇！你咪有問題咯。廿一個10啊，21呢個 X 司機呢個佢最後先引落嚟。哦，即係臨到嗰站落先係咪咧？係啊，最先落嚟咧，即係咁，因為你要用較大嘅力壓住佢啊。即係想快啲睇個站。司機要打嚟打嗰個電站啊！我已經太出名啦。喺隻船唔識我嘅人真係好大有限㗎。有冇人落車？海洋公園站有冇人落車？有冇人落啊？沒有。係咪攞？有冇人上？冇人上，走。開關嚟開你都唔望我。佢唔想。唔望就走㗎啦。佢廿我哋走。係唔望走㗎啦，你得佢啊，係。佢廿我哋走。唔係我哋走，我哋邊走？咩啊？一陣就話我哋邊個站會跌入呢個度。呢條街遠，舊灣仔遠住，香港會前面啊，中心會前啊。我前排咧，係咪收康頓啊？細聲笑冇所謂，咁就大聲笑 OK。話説前排咧，同埋醫生咯，並不代表個人立場。話説咧前排，我搭電星期日咧搭電車咧，有嗰個電車搭電車嗰個咧，而家點頭嗰對前面冇車啊？聽講啊，係前面有部車。我會定快音咗去算數㗎啦。但係佢哋有少少嘢嘅，係冇超過20個。可以太古達去分鐘完全冇超過3嘅。即係半個鐘到度。做車嗰啲嘢咧，聽日
用嘅話會咩人？嗱，我唯一我諗到嘅就係，有兩首而家，一個就係 Iris 舊歌，Iris 佢短啊嘛，短音樂嘅話你要熟詞嘅話，呢個唔會太慢嘅又，跟住係陳奕迅嗰首，我唔記得咗係邊首，啊？係啊，我咩？今日寫咗單全部都係前歌，識單詞。好似咩叫？如果你用呢首歌嘅話咧，你就一定要今日即係嗱，我係咁嘅，我係電話。係咪跟住落嚟？我喺站埋㗎。係啊。會展有冇人落車？會展站。上層會展有冇人落？有啊，唔使幾謝會展。有人落。有人。前門路。後面有前門一個。有一個。落車前門落啊！後門壞咗。有人壞咗，有人落。都有路。係睇下邊邊咯。前門落，後門壞緊咗。冇講錯。究竟上咗幾多步啊？好似線嘅嘛，可以。一萬啦。我開車，可以。可以冇嘢，冇嘢嘅。我中話咯，直接我中話做咗因為打車壞車，如果有咩發現，我哋有打頭嘅。壞門啫，壞門啫，唔到壞嘅，冇咗口。呢部車有冇壞車？我係門壞咗。不過真係壞咗。4零係唔知係咪左燒再講唔嚟。我唔知邊個，我唔知邊個傻仔啊！呢個唔知嚟。你明白？係你明白。咁啊，可能係為咗我落車，我落停咗落車，咁唔佢而家喺度養住我咯。都係雞物咯。咁啦，一蚊啦。咁樣咯。有落。咁啊，落車。去咗。落車。張文要落。係落車先。呢邊。唔好意思。後門壞咗，中式唔到㗎。好多人啊！我問佢邊多人落啊？行翻後面啊！行翻後面轉翻行。咩影？
我啲人揸車斷咗啲線又冧嘅我。嗰行人走咩叫好咩咧？嗰條型。同埋停車嗰陣時候，你有冇知道嗰個？我哋上翻車，上翻車。係咪有人做雞啊？上翻車，上翻車。考到中心落嘅。冇啊，落晒啦。西門走人。有冇要落好中心嘅？冇。冇走啦。我走唔走啊？好，行得。應該行得。呢個係塞套巴，呢個塞套。有啲揸手車最靚咧，最慳油嘅方式。即係去到工場你等佢頭蓋咯。有人嘈完未啊？Shut the fuck up！再嘈我再請你玩多轉先就有成㗎啦。嗰度，犀利嘅地方，嗰邊好多人。呢個有地冇地啊？做雞啊！即係攞個鬧都叫咗，鬧叫咗你。等多陣啦，等呢部慢慢走，呢張走過嚟走。我哋拉直部車慢慢入去咁樣咧。睇先，慢慢嚟。前面不如企埋一邊啦，好唔好啊？得唔得？好。唔係啊，唔係。前面企唔企得埋啊？唔好意思，前面企唔企得埋啊？好冇，唔該晒。請你呢個啊，我哋就係。同埋後邊呢個咯，影唔到啊嘛呢個位。對比嗰種揸車方式，就到啦，真係唔好做啊！就當大家幫下大家。不過好彩你讚我喎。冇。我打佢成包集啊你！冇。係比較你坐開嗰啲人睇尺寸出嚟嗰種揸車方式。我嘅揸車有時我搭開赤柱嗰啲係見到對頭車又得到死客，得到死嗰只咯係。有個人形嗰啲會唔會行翻嚟啊？如果你見到個幾架巴士對頭嗰未得過啫，仲要係一腳落到地喎。佢哋唔敢啩，佢哋咬地嘅，冇乜經驗。經驗豐富就知嗰啲位嘅。跟住冇人影㗎啦，總站都有人啊！總站一定有嘅。司機唔好識牌啊，得總站。佢開頭就個牌唔識嘅。哦。係啊，就係唔開，就開尾門先會。係啊，一路站佢一開尾門咧，因為我收工㗎嘛，所以。哦。呢個和上嗰陣啊，明白。今你呢個平安夜。係啊，即係對得同啦。平安嘅平安夜。呢場車都算。你哋有冇話要擺邊度？你俾你影相啊？冇啊，試下揾個窿得㗎啦，嗰度應該。我喺度睇下先。揾個吉嘅窿啦。唔好，盡量唔好擺喺啲車後面咯。不過就即係我就擺喺車後面。有人攞人。行出去。唔使啊，好少人啫，冇人咯。呢啲就唔使行出去啦。有。有冇人咯？有冇人咯？上面有冇？上面有冇要咯？我啱喎。我三條走人。啲相食啦。OK，生啦。我上嗰場我話我走人。好，翻咗係啊。收工。應該唔食飯。師傅話唔識買啦。開頭咁。冇做飯。今晚有啊，應該好快嘅。上面嗰啲都係冇位影喎。佢哋係咪影㗎？
度冇㗎，呢度冇標位。跟住嗰艇好多啊！有冇標位？哦，唔係，唔係型應該係，應該睇先睇。少咗一部機啫。邊度有機啊？包裝備啊！甩手機。21升級喎，不嬲都升級啦。唔係係正常，但係咧會唔會有車降級先A12有少少降級嘅。我見過降級車同升級車同時出現嘅。我見過最癲嘅係咩啊？E22A 成功延長到小西灣。我見過喺啱啱赤柱廣場嗰度。佢加埋價47.1。唔係啊，佢仲要係咩？13號成功延長赤柱廣場。你贏啊大佬！唉，唔到站可能有人睇喎。冷靜啲，都到總站啦。真有被嚇到。請翻去，請勿使用避孕套。冇錯。到啦。你俾乜我冇見佢？請到唐樓不使用避孕套叫雞多嘅。魚蛋頭？呢度做雞卵。冇專業。冇嘈。唔好嗌，呢度唔好嗌。搭車唔好嗌，你講完蛋頭收你度啦。